少拍到一啲咁長篇、咁有人物深度嘅角色，然後導演佢哋幕後咧對我嘅幫助咧，除咗係一啲採訪上面嘅指導之外咧，佢哋喺嗰幾日拍攝都係有心對我，即係事後講翻有心對我，唔係幾好啊，冷淡啊，即係俾一個疏離感我咧，令到我覺得好大壓力啊，好沉重啊，去進入嗰個角色嘅。然後導演亦都會有時，即係例如有意無意地講一啲説話，令我覺得好大壓力。即係例如拍一啲比較爛嘅場口咧，佢會話嗱，準唔準時收工睇你啦。即係呢啲係會令到我勁驚嘅。咁其中一場對我嚟講最大挑戰性就係有一場戲係講我飲醉酒同埋喊，同埋要講翻自己嘅即係講翻自己嘅心路歷程出櫃嗰場啦。然後喺個海邊度拍，然後佢有好長嘅對白同埋要喊啊嗰啲嘢咧。然後我係覺得好難嘅，但係導演嘅鼓勵同埋我都想準時收工咧，所以都硬住頭皮。其實而家睇翻咧，我覺得嗰陣時嘅演法好幼嫩同埋唔係好自然嘅，即係喊喎，真係咁樣喊咧，係而家睇翻係唔會咁演嘅，但係都係一個經驗咯。然後對於我嚟講，其實印象深刻就係都有好多嘅，因為呢套戲我同好多演員合作，例如我嘅另外一個男對手演員，佢叫做阿 J 啦，係做一個我師兄咁樣。我同佢都好多對手戲，例如佢開解我啊，或者係佢喺個醫療室度發現我有自殘傾向啊嗰啲。因為我同佢喺拍攝嘅過程都 friend 咧，所以就開心嘅。同埋我喺呢套戲係有一班兄弟班，係即係打波嘅兄弟班。我呢套戲第一次赤裸上身喺個浴室嗰度彈出嚟，我就喺嗰場戲。即係我一路講嘢咧，我講個對白啦，即係我又做戲啦，即係下面係勁多曱甴躝過啦，躝我隻腳啦，即係我又要扮睇唔到佢啦，我冇理由冇得揼一下腳咁樣踩曱甴咁樣，即係我就咁望啦，因為咁講完之後，演完之後，同埋有打波嘅戲對於我嚟講係最容易，因為我平時有打開波咧，嗰啲即係例如試波揼蹄揼爪啊嗰啲咧，對於我嚟講就容易啲嘅。然後所以 so far 仲有欺凌嗰場都係重頭戲，講我點解自殘咧。佢嗰場戲咧，之所以印象深刻咧，唔係因為佢好難演，而係喺嗰場戲咧有一個師弟佢俾我欺凌，然後我要拎住把掃把毆佢，唔可以俾我啲同伴知道我係同性戀。然後跟住就佢大我哋，佢大我咁，我就要幫落去啦。之後大家嘅安排唔知係咪錯咗咧？可能我落低咗，佢趌高咗咧，之後幫落去，砰一聲，個頭瘀咗。然後所以就對於我嚟講好印象深刻嘅。然後 so far 成套戲拍攝過程就係咁樣咯。但係拍攝完咗之後，我 po thread 啊，得到一啲我意想唔到嘅迴響，或者多咗好多人 follow 我，呢個都係前所未有嘅。所以我會話呢一套戲 so far 暫時係我演藝生涯嘅其中一個里程碑咁樣。